一樣嘢就係斬斷呢個外緣。咁啊，即刻咁啊，徹底咁去切斷你沉迷嘅人或者事或者物，無論你係即刻掉咗佢啦，定係話離開呢個環境啦，又或者你用一啲物理隔絕啦，咁其實都叫做停止呢一切相關嘅內部嘅一種許願，又或者係一啲祭祀咁樣咯。跟住呢個。我哋俗稱叫釜底抽薪啦，唔好再去不斷咁去沉醉喺呢方面入邊，去等同輸送一啲飼料，跟住俾到呢個三尸神。我哋要即刻斬啦！第二步咧就係清內鬼啦，呢個就好關鍵㗎啦。咁所以我哋經常咧就會去靜心啦，咁樣特別係我成日都講嘅自樂。嗱，呢個方法咧係對三尸神嚟講咧係有用嘅，但係咧就係如果你需要啲更有效嘅方法嘅話咧，就當然又有其中之一啦。咁就係以威鎮啊！比如有人哋話佩戴一啲祭煉過嘅飾品啦，又或者一啲陽氣極重嘅，即係例如雷居木啦咁樣，又或者一啲法器啦，咁佢就可以壓制呢個咁嘅三尸神嘅一個躁動啊。另一種當然一樣嘢比較溫柔少少㗎啦，但係都一樣嘢話好犀利嘅就係以法調和啦。咁咧呢個就需要一啲正統嘅一啲符咒，目的其實咧就係安撫，跟住一樣嘢講咧清淨或被污染嘅嗰個咁嘅三丹田啊，然後重新咧讓元氣跟住歸位。